大家好啦，又係我拎啊。咁嗱，今日咧介紹一款咧滋潤嘅湯水俾大家，就依個燉梨。咁咧即係燉雪梨。咁咧風乾物燥咧，喉嚨都比較乾涸嘅。咁飲咗佢之後咧咁個喉嚨咧就覺得冇咁扯拉緊咗啦，咁就暢順啲啦，條氣啊講緊個氣管啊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我煲咧就我又買啲現成嘅，即係預製菜啲 friend，咁佢整好咗啦，即係本身已經整好咗，咁我就揾個煲加翻熱就得啦，咁就食得啦。咁就有入邊有梨啦，有雪耳有杞子嗰啲咯。咁杞子明目，咁對隻眼好啲，咪成個眼。咁係咁你一燉梨咧男士女士食係一樣嘅啫。好啦，下次再同一個見面啦，拜拜。